兄弟們，歡迎收睇拎包入住第4期。呢期唔睇，你走寶啦！我頂，居然入唔到去添。究竟呢個業主有咩自信話唔睇就走寶呢？入到嚟呢扇門，業主自己改咗，呢把鎖業主自己換埋。入嚟右手邊呢邊本身有個鞋櫃嘅，業主自己改咗。咁入到嚟第一個房間呢一度呢個窗，後尾業主係自己改咗嘅。呢一邊本身係一埲牆嚟嘅，後尾業主改咗，改成咗個玻璃嘅推拉門。我有啲明白業主點解會話唔睇就走寶啦，因為佢基本上全部都改晒。轉身嚟到餐廳同埋客廳，地磚業主自己都改埋，埲牆呢度都係重新油過噶。注意你嘅頭頂上面係做咗一個無主燈嘅吊頂，業主自己改嘅。電視背景牆都係業主自己改嘅。再行到去陽台呢一邊，做咗個包邊，封埋個陽台，做埋個紗窗，業主自己改嘅。我哋再行去後面嘅陽台，點解我哋會話拎包入住呢？就係因為除咗開發商俾咗個防嘅框架俾佢，其他全部都自己改晒。你睇下，連陽台嘅呢扇門佢都自己都改埋啦。嚟到廚房，3人操作係冇問題嘅。你睇下，罐郵差仲喺度，證明業主係啱啱地翻裝過唔耐嘅。嚟動靜分區入邊咧，仲有3間房嘅。我哋嚟先睇第一個房先。你睇下呢扇門，業主自己改過嘅。咁入到嚟房間，面積係夠嘅，上面係加咗個紗窗嘅，櫃係整好噶啦，幫你通埋風噶啦。基本上攞件衫入嚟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呢間就北向嘅兒童房嚟嘅，你睇下，埲牆都幫你油埋噶，你又可以慳翻唔少嘅時間啦。哇，得啦咪就冇入嚟主人房，呢扇門係重新自己做過嘅，呢啲嘅櫃亦都係已經做好噶啦。嗱，我哋打開呢扇門睇一睇，入邊係冇咩味噶啦，已經係呢扇櫃就喺呢度隔開咗廁所對床頭嘅問題。主人房嘅呢個位置1.8米嘅大床。電視機、飄窗，上面做埋紗窗，重新再油過，盞燈應該準備同你重新換過噶啦，換到啦。原來啲燈喺呢個位置，自己裝上去咁就得噶啦。嗱，呢一間咧140方，樓乜對樓嘅，全新翻新過，完全未住過噶，按照自住嘅標準精裝俾你。想資料嘅評論區，call 666，我係清遠房中醫。